大家好，今日嚟蒸蘋果洋蔥水，甜甜地，非常之容易入口，而且咧可以減少喉嚨敏感嘅症狀，舒緩咳嗽嘅不適。材料咧同埋做法都非常簡單，想知道點樣做呢？歡迎繼續睇落去。喺睇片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潮媽教主呢個頻道，同埋開啟埋個小鈴鐺，咁以後有新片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喺歐美嘅國家咧，洋蔥咧有蔬菜皇后嘅美稱，係好有益嘅蔬菜。我哋咧將洋蔥咧洗乾淨先，然後咧切走頭尾，再剝皮，將佢咧切細塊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洋蔥咧味辛性溫，可以溫中散寒、行氣消食。蘋果咧可以用蛇果啦，或者好似我咁用普通嘅蘋果。我哋將蘋果咧洗乾淨，然後咧批皮。蘋果咧味甘性涼，可以潤肺、生津、開胃。去咗個心，再將佢切塊。放喺水裏面咧，可以幫助佢減慢氧化。蒜頭嘅抗菌力咧強，同時咧又可以咧抗炎啦、抗氧化。準備好晒材料啦，首先就要一個盤啦，再將一個碗倒轉放喺上面。喺碗嘅周圍咧就放蘋果啦，同埋洋蔥。洋蔥咧同埋蘋果都有梲皮素，有研究指出咧，梲皮素咧可以抗氧化、抗發炎同埋抗敏感嘅，所以咧可以幫助減少敏感嘅症狀啦。咁我哋最後咧就加埋幾粒蒜頭啦，唔需要加水，就咁咧包錫紙。如果你屋企有燉盅，都可以咧用燉盅嘅。將佢隔水燉就得噶啦，然後我哋就用壓力煲啦，大火蒸煮。去到第二條壓力線呢，我哋就轉細火煮佢10分鐘，熄火等解壓啦。如果你用普通煲嘅話咧，你就大火蒸半個鐘就得噶啦。煮好之後咧，將所有嘅材料咧夾起佢先，唔好喐中間嗰個碗住，因為虹吸現象，所以咧蘋果同埋洋蔥蒸完嗰啲水咧就會咧走晒入個碗度噶啦。煮日式咖喱啦，或者係煲雞湯嗰陣時咧，都可以加入呢啲剩翻嘅材料，咁咧就唔會造成浪費啦。而家我哋咧將個碗攞起咧，啲精華咧就出晒嚟啦。秋冬咧天氣乾燥啊，喉嚨咧容易乾啦，同埋敏感，好容易咧就會咳㗎，所以咧呢個時候咧飲蘋果洋蔥水咧就可以舒緩喉嚨敏感啦，減少敏感性嘅咳嗽。平時飲蘋果洋蔥水咧就可以當保健，增強免疫力，自然咧少啲病痛啊。而且咧呢個蘋果洋蔥水咧味道甜甜地咧，無論大人或者小朋友咧都會鍾意飲。鍾意呢段片嘅話咧，歡迎大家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。